尋日喺節目度呢，我哋就係講過啦，有消息傳出呢，證監金管局呢同埋16間嘅雷曼迷債分銷商達成咗和解方案。咁啊，基本上呢，我哋尋日喺節目講嗰啲消息傳出嘅內容啊，同今日報紙講呢，基本上係完全冇分別㗎啦。咁而家就問題就係大家點樣去分析往後嘅發展嘅啫。人家認為呢個係叫終極方案，但係呢一班雷曼嘅客戶又點樣睇呢？我今日見到呢，我手頭上12份報章，11份報章嘅社論都係講呢件事嘅，而我亦都見到呢，似乎大部分嘅報章有幾張唔係咁啦，但係我諗都起碼呢，就着咗3/4啊，都認為呢一個回購方案都有得諗喎咁。明報呢就係話回購迷債7折收數，告別困擾就值得考慮。跟住呢，香港商報呢就係賠償方案扶發里程，雷曼風波教訓就深刻。新報呢就係賠償方案就全爭議，平息風波就未樂觀。大公報係雷曼回購方案苦主就應該收貨啦。成報呢係迷債賠償就達共識，吸取教訓係最重要，呢個就係成報嘅講法。經濟迷債協議尚可，根源問題就未解。而信報呢就係強制風險披露，免迷債事件重演。星島係一個實在方案，勝過漫天殺價。東方迷債回購硬上弓，苦主怨氣就仍未消。嗱，咁啊，東方就明顯有啲唔同嘅即係唔同嘅睇法啦。然之後呢，文匯就係回購有利苦主，和解係平息內耗啦。咁跟住呢，太陽就係回購方案為拆彈獨債就禍根就未剷除。咁啊，東方太陽差唔多論調都明白㗎啦。南華早報係 The right rules and the fact to invest prudently。我睇完啲內文之後呢，基本上其實佢都認為呢一次呢個回購嘅方案呢係屬於A realistic solution， 即係呢一個切合現實嘅方案。咁我想問問啦，我哋不如問問啦，呢一個雷曼苦主大聯盟陳光裕睇完晒今日嘅社論之後，有冇啲轉態呢？係陳光裕，早晨兩位，早晨，早晨。點啊？你啲語氣有冇改變啊？呢個可能我自己一把年紀有啲問題啦。就11間社論都係咁樣講呢。就我都唔係即係我睇法係有啲唔一樣嘅。我經過琴晚之後呢，就嗰除咗唔覺得失望之外呢，仲有啲憤慨嘅。點解我會憤怒呢？如果你將呢個證監會嘅協議同埋佢以往譴責新鴻基嗰個協議或者嗰個譴責嗰個聲明呢擺埋一齊呢，你會好嬲嘅。因為新鴻基呢犯咗嘅毛病4個毛病呢，佢列出嚟嘅，然之後加以譴責，然之後佢100%回購，然之後呢就限定佢邊個時候做啲咩嘢，係好嚴厲，即係相對嚴厲啦。咁但係喺呢個琴日嘅協議裏邊呢，佢唔單止冇譴責啦，銀行有咩錯誤又唔講啦，仲加埋銀行嘅代表李國寶嘅説話喺裏邊啦。而銀行所犯嘅毛病、所犯嘅錯誤呢，係嚴重過證券行好多倍噶嘛。呢個係路人皆見，盲嘅都見到，聾嘅都聽到噶嘛。而證監呢，唔單止唔譴責，唔單止唔講出佢嘅系統性毛病，而且點樣呢？而且佢喺呢個協議裏面話呢，由於呢個協議，我哋證監會呢就會終止調查所有分銷銀行嘅銷售毛病。話呢個閂道門喎。我憤怒嘅地方唔係銀紙嘅問題，而係竟然間證監係有咁大嘅權力，其實係我哋最後希望之所寄。到今天呢，成10個月呢，整個香港嘅社會呢，包括司法執法機關、監管機關呢，警方又好啦，法庭也好啦，我哋希望證監最後呢一步呢，能夠為我哋社會發出少少光芒啦，一線光明都好啦。結果佢閂埋道門，完全黑暗嘅，
完全啱，我係覺得好憤怒啦。即係可能我一把年紀啲火就未燒到。你可唔可以具體講少少？因為我見到今日有幾份報章咧，其實都特別係提到李國寶立法會議員，佢亦都係即係東亞，亦都係香港嘅銀行家啦。就話其實佢就受呢件事咧出咗好多力。但你剛才咧就話李國寶有啲説話咧令到你係非常之不滿。你可唔可以具體講？你指佢講過啲乜嘢？嗱，我手上而家冇佢張嗰份稿喺度，但係意思即係話咧，證監將銀行家嘅代表擺喺呢件事裏邊，而且係同佢同等地講説話咧，呢個係完全唔恰當嘅。你監管者同埋被監管者係唔同嘅地位嘅。你唔可以俾銀行家咁 prominent、咁顯著嘅地位去講嘢噶嘛。佢係被調查嘅對象嚟噶嘛。你點可以咁樣做呢？監管同被監管要維持一個 hostile environment， 一個敵對或者唔好敵對啦，比較冇咁友好嘅氣氛先得噶嘛。點解我哋咁嬲金管局呢？就因為金管局任志剛同銀行家好老友啊嘛，攬晒膊頭啊嘛，咁我先憤怒啊嘛。咁我覺得喂，呢位韋奕禮先生可能鬼佬唔同啲喎，佢可能會執法會嚴明啲喎。唔係啊嘛，而家佢嘅協議呢，唔單止唔譴責，唔單止唔講出個系統毛病，而且仲係將銀行家擺喺佢嗰個協議裏面有一個顯著嘅地位啊嘛。呢個係令我憤怒嘅地方啊嘛，呢個係完全唔可以接受噶嘛。陳生啊，不如我哋可以有理性啲即係講啊。我明白你所講嘅問題，你都唔開心，亦都即係憤慨，我明白啊。但有幾個現實咧，我都要即係指出啦。第一就8月3號開始啊，60日咧就作出決定啦。即係換句話講，10月即係頭咧10月咧就差唔多，就你唔接受就唔接受啦。咁我睇到另外一點咧，我就覺得有個即係比較上真係要提出嚟提一提大家嘅。其中一點咧就話咧，即係嗰啲即係邊個攞幾歲攞幾多啲，我唔講啦嚇，嗰啲即係因為大家都知嘅嚇。咁佢係銀行銷售迷債所得嘅大概2億元嘅佣金咧，將會注入一個特殊基金，用嚟應付回購計劃涉及的法律開支。咁佢呢個法律開支當然咧，大家睇就當然即係擺咗過去，即係話究竟同埋呢個雷曼清盤人喺美國啊嗰啲打啦，如果有啲咩官司喺嗰度俾啦，但係都可以有個咁嘅講法啦。因為佢哋如果買咗一紮，其實佢哋買咗一紮迷債嘅 rights 翻嚟咧，其實佢哋就變咗係嗰個擁有人嚟㗎啦嘛。係啦，呢個大家明啦。但係即係我又千祈即係唔好誤解一樣嘢啦。個特殊基金冇講清楚做乜嘢嘢。但係將來如果要打官司嘅話，呢2億元係唔係可以用嚟打官司嘅咧？但係你一定唔可以話當佢唔係嘅。咁個問題就係話啦，10月冇咗之後咧，就大家要打官司啦。打官司幾多錢咧？我真係唔知道。不過即係我就少少打過官司嘅經驗啦。啲唔係好大件事，淨係去高院啊埋單，一個人100零萬真係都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出奇，都唔係請啲乜嘢，即係超級大狀嗰隻添。好啦，第二樣嘢，今日升到有段報道就咁嘅，雷曼清盤人呢，就提出咗迷債信託人咧，即係匯豐啦，美國匯豐啦，冇權終止雷曼有關嘅信貸違約掉期協議同埋處置呢啲咁嘅抵押品。即係其實大家都係睇住嗰堆嘢咧，抵押品咧係值錢嗰堆嘢。咁信託人咧就同雷曼清盤人咧就喺度拗緊，一係咧就打官司，亦都有可能係和解方法。咁如果和解方法嘅話，和解咗嘅話咧，即係換句話講咧，雷曼嘅清盤人咧有機會就分享咗若干呢啲保抵押品嘅價值。即係換句話，你嗰隻嘢剩翻70%好，剩翻1%好，佢分緊你一橛，因為嗰個清盤人咧，佢只係睇一樣嘢，所有嘅債權人咧，我都要俾嘅，唔係淨係你呢班買咗嗰班人。冇錯。好啦。咁如果打呢場官司真係打唔到嘅時候，你要告美國匯豐話佢點解要和解好？你要同呢個雷曼清盤人打嘅時候又好，其實真係即係漫漫長路都唔知打到點，同埋使幾多錢都唔知。所以即係我又唔會叫大家做啲咩，我只係講一句説話啫。即係如果你係買咗迷債嘅咧，即係諗，你係和解，一係你就打到尾。你打到尾，你預咗一場係真係要拎錢出嚟、拎精力出嚟、拎時間出嚟，係要打嘅。咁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每一個人有佢自己嘅打算啦。咁即係我亦都明白你作為一個即係主催者或者你代表所有嘅即係苦主咧，其實憤慨我係完全明白嘅。但係即係個現實就係每個人要自己同自己打算咯。周融，
我哋係好現實嘅，即係每一個苦主應該根據佢自己嘅經濟狀況、身體狀況、佢自己私人嘅情況呢，去決定係咪接受呢一個咁嘅協議嘅。我